大家好，我係 Monny。咁今日咧就講下點樣去安裝 XAMPP 喺你個 Windows 嗰度啦。咁我哋首先咧就去到 Google Search 嗰度啦，就打咗 Download XAMPP，咁佢出咗呢個 link 咧，咁我哋 click 呢個啦。咁 click 咗之後咧，佢會帶到我哋去到嗰個 Apache 嗰個版面度啦。咁你選擇你自己個啱嘅 version 啦，譬如有 Windows 噶啦有啲係 for Linux 噶啦，有啲係 for OS X 噶啦。咁因為我係 Windows 嘅，咁咪64 bit，咁我 click 呢個啦。咁 click 咗之後咧，佢咧就會喺度 download 㗎。咁我哋咧等佢 download 完咧就可以安裝啦。咁因為我咧預先 download 咗啦，咁我喺我 download file 度喺度見到啦。咁而家我 right click 佢就 run as administrator。咁然之後咧，佢問我係咪要安裝啊？咁我就話 yes 啦。咁我繼續 click yes 啦。咁咧click OK 啊，繼續啊。咁咧跟住咧就有一個 visa 啦嚇，個 set up visa，咁我就 click next 啦。咁我按晒所有嘅選取啦 ，next。咁跟住咧就安裝去個 XAMPP 嗰度啦 ，click next。咁呢個唔就 unclick 佢啦嚇，咁跟住 next。咁啊 ready to install 啦，咁啊 next 啦。咁跟住咧佢 install 緊啦 ，unpack 先 ，unpack 完之後就 install 啦。咁我哋等佢安裝咯噃。咁好啦，而家裝完啦喎，咁我哋問我哋用需唔需要 start 個 control panel 啦？咁我哋就 tick 咗啦，咁啊 finish。咁佢哋就問我咧係咪愛英文啊？咁啊係啦，當然係啦嚇，咪 save 啦。咁好啦，呢個 control panel 我哋有咩做嘅咧？我哋都可以撳一個 config。咁然之後咧就 auto start 嘅咯，希望每次撳咧嗰個 Apache 同嗰個 MySQL，即係我哋嘅 database 都 connect 嘅，唔使我哋再 launch 佢嘅。咁我就揀咗呢兩個啦，咁咪 save 啦。咁然之後將佢嗰個 icon 啦就 pin to taskbar 啦，咁啊交咗啲 control panel 先啦，咁啊開翻嗰個 Chrome 啦。咁嗱，我哋試下咧開個 control panel，睇咪真係可以 work 啦。嗱，咁我一開咧，佢自動幫我咧就 start 咗呢個 Apache 同埋呢個 MySQL 呢個 database 啦。咁我哋收翻埋先。咁然之後我哋試下裝得好唔好啦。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喺嗰個 bar 嗰度咧就打 localhost 啦。咁啊 click enter。咁啊係咯喎，咁啊即係安裝成功啦，因為我哋已經見到我哋嗰個 dashboard 啦出現咗啦。咁上邊咧呢度咧，譬如我哋 click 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database 啦。我哋咧係喺呢度咧去 create 我哋嘅 database 嘅。咁咧如果 click 呢個 PHP info 咧，就會去到嗰版咧，即係話咧嗱，我哋頭先安裝嗰個 version 咧係7.1.32。咁入邊有啲咩咧？佢咧就係寫晒出嚟嘅，咁我哋睇得一清二楚嘅。如果將來我哋要 refer 翻去呢度咧，我哋亦都可以喺頭先嗰度 click 嗰呢個版面出嚟嘅。咁今日安裝咧就到呢個為止咯噃，拜拜。